生活最殘酷嘅真相係等呢個字。有人做咗大半世，終於等到退休，卻檢驗出確診末期胃癌，只可以紅住雙眼講：我退休計劃咗好多旅行，真係諗唔到個身體會等唔到㗎。幸福唔係一個目標，而係一種生活方式。真正嘅幸福唔喺遙遠嘅未來，而喺每一個觸手可及嘅當下。想睇嘅美景，依家就出發啦！想見嘅人，今日就約。想做嘅事，唔好等適合嘅時機。時間係唔會倒流。我哋由呢一刻開始，好好食飯，定時瞓覺，身體比任何嘢都重要。有啲嘢失去咗，就永遠都搵唔返㗎喇。